霆鋒撐軒仔速閃人，推 Manny 做擋箭牌啊！我有睇過你嘅 interview 添，你係一個好好嘅老媽，係嘅。咦，呢句似乎有言外之音喎。尋日俾我哋踢爆同周迅撻着，就即刻喺軒仔個記招上面借題回應，果然高招啊吓！仲唔接受訪問，推 Manny 出嚟做擋箭牌添。我代霆鋒回應啦，只係可以講絕對冇咁嘅事，佢對我絕對唔係拍拖，同埋霆鋒係絕對係而家係單身，離婚之後到而家亦都一直係單身，係啦，到而家啊！咁強調到而家嘅，唔通又內有玄機，暗示佢哋發展緊？其實只係鄰居啊，即係同一層樓咁解嘅，所以佢都因為佢一棟樓啊，係啊。咁究竟係唔係㗎？你就承認係鄰居，周迅經理人就否認，話報道寫嘅地址係霆鋒公司嘅地址。當日霆鋒知道周迅影雜誌，落樓打招呼啫。咁柏芝秘密帶埋一對仔仔去加拿大，究竟係因為咩事啊？阿柏芝同佢傾咗㗎，即係帶佢去加拿大，唔係報道之中講話靜雞雞帶咗去，即係霆鋒係知嘅。仲話霆鋒其實唔想小朋友被追訪喎，咁睇嚟柏芝安排兩個仔去加拿大讀書呢個傳聞，可信性都幾高啊吓！